Hi， 大家好，我係 Kathy。今日呢條片咧，想同大家去分享幾個英國實用嘅資訊。佢未必係你哋成日每一日都會用到嘅資訊或者係一啲嘅功能，但係咧，當你用得着嘅時候咧，佢哋隨時係可以救你一命，或者係幫你解決到一啲嘅困難。咁喺影片未正式開始之前，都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鼓勵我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記住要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啊！唔知各位喺英國嘅朋友平時有冇去開行山或者係一啲嘅露營嘅習慣？又或者當你哋揸車嘅時候咧，會唔會有陣時都會去到一啲嘅郊外小徑，唔知自己身在何方？試想像下，如果你同朋友或者屋企人去遠足行山或者露營嘅時候，遇到意外，你需要去 call 救護車或者報警，又或者你揸下車，部車跪低咗，你需要去 call 車，但係你又唔知自己響邊喎，咁點算好呢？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介紹一個 Apps 俾大家。咁個 App 咧就叫做 Walk3Words。咁咧，等我開咗佢先。當大家開咗個 Apps 之後咧，佢係會 show 咗你當刻嗰個位置。咁我而家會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啦，但係示範嘅位置咧就唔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嚟嘅。我就會用 London Bridge Station 咧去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大家咧會見到呢度就係開咗你嗰個 Apps 嗰陣時嘅畫面啦，大家會見到有一個地圖喺度嚟嘅。咁 London Bridge Station 就喺呢一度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有3個英文字咧就出現咗喺下方呢個畫面。呢一個嘅 Apps 咧，其實就會將你嗰個位置附近嘅地方啦，就會劃分咗係3米乘3米嘅格仔。咁所以咧，大家其實係會有見到好多嘅格仔喺個地圖上啦。當你咧撳唔同嘅格仔嘅時候咧，其實佢個地嗰個嘅3個嘅字咧，其實佢係會轉化咗係另外一個3個嘅字嚟嘅。咁如果大家係有需要去報警啦，或者係有需要去嗌救護車，或者係一啲緊急嘅服務嘅時候，而你唔知道自己係身在何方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Apps 去 locate 你自己個位置嗰3個英文字係乜嘢，然之後當你去打俾嗰個緊急嘅服務嘅時候咧，你就只需要話翻俾佢聽呢3個英文字咧，咁佢就知道你個位置啦。咁唔單止係響陸地上邊嘅，就算係海啦，咁London Bridge 附近冇海啦，就淨係得個泰晤士河，咁所以我就用個泰晤士河去做一個嘅示範啦。咁你會見到呢個就係嗰個軍艦嘅地方。咁而家咧，大家你見到嗰個英文字係呢一個英文字嘅組合啦。但係當我如果譬如我係點咗去海嘅某一個地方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嘅英文字咧就會轉變咗嘅。甚至乎我當我喺個軍艦上邊，我需要去報警，咁我點樣可以確切到話到俾對方聽我係喺軍艦嘅邊一個位置咧？咁基本上我就只需要係跟翻。譬如好似而家咁啦，我就點咗響軍艦上面嗰個位置啦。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嗰個英文字咧，就已經係變咗另外一組嘅英文字。咁你只需要將呢個英文字咧報翻俾對方聽咧，佢就會知道你確實嗰個位置，然之後咧就派送翻適當嘅緊急服務俾你。咁呢個功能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有用嘅，尤其是對於我呢一啲嘅路痴方向盲嚟講咧，真係嘅。如果我喺荒山野嶺嗰度蕩失咗咧，只要嗰個路牌唔係喺正我前邊，我應該都冇辦法可以同任何人形容到我究竟係喺邊一個位置。咁所以呢一個功能咧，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有用一樣嘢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大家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紅色嗰個掣，一個 share 嘅掣，就係當你如果譬如可能同成班朋友去遠足，跟住之後你走失咗，咁你可以用呢一個 share 嘅掣咧，就將你嘅位置 share 俾你朋友睇，咁佢就可以喺你個正確位置嗰度揾翻你，就唔需要靠估啦。呢一個功能我覺得係非常之有用嘅一個功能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download 落嚟。雖然唔係日日都用到嘅嘢啦，咁但係可以以防萬一。係啦，第二個想同大家介紹嘅功能咧，係一個 iPhone 嘅功能嚟嘅。如果大家都有用開 iPhone 嘅話咧，可能就已經都有用緊或者已經知道呢個功能。不過比較係一個科技白痴啦，咁所以我係上 training 嘅時候咧，導師介紹我先知。
但係我就覺得都幾有用，咁所以都想同大家去講下。呢個咧就係喺 iPhone 裏邊嘅一個叫做 Medical ID 嘅功能啦。咁佢嘅位置咧就係喺 Health 嗰個欄目裏邊嘅。呢個 Medical ID 咧，其實佢所記錄嘅嘢咧，就會係譬如好似你嘅歲數啦，你有啲乜嘢嘅過敏啦，或者係有啲乜嘢嘅長期病患啊，同埋你嘅緊急聯絡人。咁當然呢啲全部都係要由你自己去填上去嘅。我覺得呢個功能好用嘅地方就係，當你如果譬如可能萬一喺條街度出咗事，你暈低咗，跟住有人去幫你去報警嘅話，對方點樣可以喺一個最快嘅情況之下，初步知道你嘅身體狀況，然之後去幫助到你，又或者可能對方點樣可以去幫你喺一個唔需要開鎖你個電話嘅情況之下，又可以幫你去聯絡到你嘅緊急聯絡人呢？咁我哋平時 iPhone 當你撳兩邊掣嘅時候咧，佢就會彈出一個畫面，就問你係咪需要熄機啊，或者係需要打一個緊急嘅電話啦。咁如果你係有 set up 到你嘅Medical ID 嘅話咧，咁你呢度咧，你會見到佢會多咗一個 Medical ID 嘅掣嘅。咁你只要一掃落去咧，佢就會出現咗你所有嘅資料。咁你會見到嘅就係譬如好似名啦、你嘅歲數啦、你 prefer 嘅語言啦，同埋你係咪一個器官捐贈者啦。再嚟嘅就係你嘅緊急聯絡人，你有啲乜嘢嘅長期病患，同埋如果你有一啲叫做過敏嘅，咁佢都會有喺上邊嘅。咁但係因為我本身自己冇過敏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就冇填到落去。咁基本上其實呢啲資料都係由你自己去填落去，然之後佢就會幫你保存咗。雖然話我自己本身嘅身體就唔係話有啲乜嘢特別需要救護人員去留意嘅地方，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呢個嘅功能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成日其實都會好擔心自己喺條街嗰度啊，如果有啲咩事出現嘅話咧，其實冇人可以揾到麥珊嘅喎，即係冇人可以揾到我老公嘅喎，因為我根本都冇人識我。咁佢點樣可以幫我揾到麥珊呢？咁樣，咁我自己喺NHS 醫院嗰度又唔係話有好多資料，我自己都唔知道究竟 NHS 會唔會有我嘅緊急聯絡人。咁我個腦一路都有呢一個疑問同埋擔心嘅，直到嗰個 trainer 同我哋講有呢一個功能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眼前一亮咗，因為大家可以見到佢嗰個 emergency contact 嗰度咧會有我老公嗰個電話啦。咁如果有人係幫我報咗警，而佢哋係見到呢個 medical ID 嘅話咧，佢唔需要去開鎖我部機，佢只要一撳個電話咧，就已經係可以打到俾我老公，話到俾佢聽我嘅情況。咁當然啦，我而家就唔會試嘅，因為麥珊佢返緊工，咁所以我冇可能喺呢個時候打到俾佢。但係我之前 set up 呢個 medical ID 嘅時候，我有去嘗試過，係可以即時撳個電話就已經可以打得通，唔需要開機都打到俾麥珊嘅。所以呢個我又係會覺得好有用啦。尤其是如果你屋企本身係有老友記嘅，咁佢哋本身可能自己都有啲身體嘅情況，就非常之方便啦。你只要幫佢 set up 個 medical ID， 如果佢哋可能係言語上唔係咁方便嘅，佢哋起碼第一時間自己對部機俾個救護員睇，都起碼個救護員會知道最初步嘅情況先咁樣。咁至於第三同埋第四個嘅資訊咧，相對嚟講，我覺得大家可能會比較少機會接觸到啦，甚至乎我可以講得上係希望大家永遠都唔會接觸到嘅嘢嚟嘅。先講第三樣就係咧，我想同大家去介紹一個嘅網址。呢個網址咧就叫做 Defeat Finder。咁佢其實係一個由 British Heart Foundation 所營運嘅一個網址啦。咁佢呢個網址嘅用途咧，其實就係可以幫你 locate 到你所在地附近嗰個範圍所有嘅 defibrillator。我唔係好肯定佢中文係咪叫做除顫器定係除震器。有冇網友知道可以話到俾我聽？因為其實
呢一個嘅機器，我喺香港嘅時候係從來冇接觸過，係我喺英國開始入行做護理之後咧，上 training 先接觸到嘅嘢嚟嘅。咁翻去正題啦，佢其實呢個網址就係幫你去揾你嗰個所在地附近範圍可以揾到嘅 defibrillator。當你喺條街嗰度見到有人暈低咗，佢已經係完全冇晒反應啦，咁亦都冇呼吸，或者佢係可能會出現一啲好似呢啲咁樣類型嘅呼吸，一啲好唔正常嘅呼吸聲啦。我哋就會有機會去用到呢一部機器去幫佢哋進行急救。咁呢一個嘅網址咧，其實佢個用意咧就係話到俾你聽，喺附近邊一度有呢一部機，然之後你就可以去揾呢一部機去幫呢一個嘅患者去進行急救。咁聽到呢度咧，可能大家就會問啦，喂，其實我都冇受過啲咩專業嘅訓練，我完全根本都未聽過呢部機，好似你咁冇聽過呢部機嘅。咁我知道呢部機喺邊度有啲咩用處咧？呢一部機咧，其實佢嗰個嘅設計咧，就係俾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普通人啦，唔需要去受過一啲咩嘅專業訓練嘅，因為佢呢一部機本身咧，佢裏邊係有步驟教你 step by step 咁樣樣，每一步應該點樣去做。同埋，當你去攞到呢一部機嘅時候咧，你唔會淨係自己一個人走去做急救噶嘛。咁你見到有人喺條街度暈低，第一件事當然你都係會走去打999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有呢一部機喺手嘅時候咧，通常部機會俾你一個嘅 instruction 啦，教你點樣去做之餘，咁其實999對方都一定會係一路喺條線度去一路講俾你聽，究竟你應該下一步應該要去點做。咁去到呢度，可能你又會問啦，我點樣可以去知道究竟呢一個嘅患者佢有冇需要去做呢一個嘅急救呢？咁呢一部機嘅另外一個嘅好處就係，當你去將呢部機接駁咗去嗰個患者嘅身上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會 detect 到究竟呢個傷者需唔需要去做到呢一個嘅急救程序嘅。如果嗰個傷者根本就唔需要用到呢一部機去做呢個急救程序，或者呢部機根本唔適合呢一個嘅傷者去用嘅話咧，其實嗰部機咧係唔會通電嘅。咁即係話，如果你意外地將呢部機接駁咗去一個唔需要去用呢部機嘅人身上咧，唔會對佢造成有任何嘅影響嘅，因為佢唔會通電。咁同埋我成日都會覺得，雖然我哋未必係真係會用到呢一部機，或者係可能就算我哋有呢部機喺手都好，都未必真係夠膽去用。但係我哋永遠唔知未來會發生咩事啦。咁可能我哋真係有一日身邊嘅至親或者係屋企人無端端喺屋企暈咗，或者係有需要用到呢個急救嘅時候，如果我哋本身已經係有呢一個網址，知道附近邊度會可以揾到呢部機嘅，起碼可以有機會去救到其他人一命先。咁佢呢個網址咧，你一入咗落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個好紅當當嘅畫面，你係冇辦法可以忽視佢嘅。咁其實佢都會同你講噶啦，你係咪一個 emergency 嘅情況？如果係嘅話咧，你就必須要而家去打999啦。咁另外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佢就會有綠色嗰個掣，咁你就可以撳落去。咁當你撳咗落去之後咧，又會另外去到呢個畫面啦。咁一樣啦，都係會提翻你，喂，你係咪 emergency 啊？如果係嘅話咧，你就應該要去打999咁樣樣。咁當然啦，而家我只係示範緊，亦都真係唔係去打999嘅情況啦。咁當你都走開咗嗰個畫面之後咧，就會出現咗英國嘅地圖啦。呢度上邊咧，你就會見到佢有一個位咧，去俾你打翻你個 postcode 啊，或者你個位置嘅。你一撳落去咧，佢就會有得俾你揀，可能係你而家個 location 啦。咁我就唔用我而家個 location 啦，我就用 Sutton 去同大家做一個嘅示範啦，係啦。咁當一入咗 Sutton 之後咧，就會見到有好多密密麻麻嘅喺入邊。呢啲咧就係嗰啲嘅除顫器嘅位置。咁你可以撳任何一個啦，即係你可能喺你屋企附近邊一度最近你揾到嘅，咁你就撳落去。你一撳咗落去咧，佢就會揾到俾你睇。
呢一個位置係響邊。咁你下邊見到有一行紅色嘅字 not available， 即係話呢一個咧係雖然有個 location 喺嗰度，咁但係嗰部機係唔用得嘅，或者嗰部機可能根本唔喺嗰度噶啦而家，咁佢就會 show 咗一個 not available 嘅喺度咁樣啦。咁我試下其他嘅位置啦。呢部都係 not available。Sutton 咁多 not available 嘅 ，OK 好啦，終於揾到呢部係啦。咁我就撳咗另外一個位置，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位置係響邊，然之後佢呢一部咧就available now 啦。咁然之後就 24/7 咁樣嘅，因為佢有一啲咧，佢部機可能係響一啲大型超市啊，或者一啲嘅 shopping centre， 或者係一啲嘅教堂裏邊，咁佢哋嗰啲咧就未必係 24/7 嘅，咁呢一樣大家都要留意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去呢個網址啦，然之後就輸入翻你屋企嗰個位置，咁你就可以見到附近周圍邊一度有呢一部機，以防萬一，起碼知道如果真係有需要用嘅時候，邊一度可以揾到呢一部機。嚟到最後嘅一個資訊想同大家分享。早排喺 training 上邊咧，我個導師就略略咁樣提到，原來喺英國咧呢一度報警咧係有一個嘅叫做 Silent 55嘅功能嘅，佢就冇好詳細咁講啦，因為我相信其實可能佢自己都未必用過呢個功能，咁所以其實佢講得比較籠統少少。所以當我返到屋企之後咧，我就自己再去上網上警察嗰個網址嗰度再睇過一次啦，咁我都會喺呢一度試下去擺翻個資訊喺度嚟。當你喺英國，如果你用手提電話報警打999咧，如果你當時嗰個嘅情況唔係咁適宜俾你去出聲講嘢，係對你會造成危險嘅，你只要一路都留喺個線上邊，然之後對方個接線生或者係個語音系統咧就會一路作出個提示啦，去提示你去撳2次5字，咁當你撳2次個5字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幫你將你條線咧就駁咗去警察嗰度噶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呢一個功能咧就只係手提電話先適用嘅啫。咁同埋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報咗警，用手提電話報咗警，你唔出聲咧，你唔撳2個5字嘅話咧，佢係唔會幫你直接駁去警察局嘅，佢係會直接收線。同埋你如果用手提電話去報警，而你冇辦法完全冇辦法出到聲嘅話咧，警察嗰方面咧其實未必係可以追蹤到你嘅位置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但係如果同一個情況之下，響屋企發生又會點樣做咧？譬如你喺屋企用屋企電話嗰度報警，但係你當時嘅情況係唔適宜你去出聲喎。咁一樣啦，你又係留喺條線上邊。對方如果聽到嗰個背景嘅嘈雜嘅聲音啦，佢就會直接將嗰個嘅電話咧就會係傳送到去報案中心嗰度。然之後咧，警方咧就因為你係用緊屋企電話啊嘛，咁佢就會可以追蹤到你嗰個位置，然之後可能就會作進一步嘅安排去幫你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喺網上邊揾到嘅資料嚟嘅。當然啦，頭先我都講過，希望大家係永遠都用唔到呢樣功能啦。但係就係係啦，大家得個知字咯。又或者如果可能本身有啲網友係做開警察嗰方面嘅，會有多一啲嘅資訊關於呢一個嘅功能係可以點樣去用嘅話咧，咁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哋分享下。咁今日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覺得我頭先所介紹嘅4個嘅資訊裏邊，邊一個對你嚟講係最有用、最有興趣嘅呢？喺留言嗰度話聲我聽啊！臨走之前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記住要 share 俾多啲朋友睇，等佢哋都知道呢啲嘅資訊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